本來呢條片都可以直入去開箱嗰一 part 噶啦，但我諗下都應該要拍翻個 opening，即係補翻少少資料，唔係個個都知咩叫道中兵團噶嘛。道中兵團咧就係一本日本漫畫嚟嘅，係古谷實大師畫嘅。古谷實畫過好多漫畫啦嚇，17青春遁走啦、白晝之魚啦、毒男啦，仲有嗰個騎電單車個叫咩？唔記得咗。但係最精彩、最經典嘅當然就係道中兵團啦。道中兵團亦都係我中學嘅其中一本教科書啦，所以我上堂係經常攞出嚟睇嘅。至到我今日嚟講咧，我血咧已經係流住前野同埋井澤嘅血㗎啦。我認為現在嘅創作人，尤其喜劇嘅創作人係必須要睇道中兵團呢本漫畫，猶如一定要睇周星馳嘅電影一樣，因為佢裡面嘅 tone and manner 同埋節奏係非常之獨特，我喺其他地方睇唔到嘅。咁我今時今日好多創作嘅思路，甚至我做人嘅行為，亦都係由道中兵團嚟嘅，所以對佢有非常深厚嘅感情。所以見到個 box set 咧，就忍唔住就買咗翻嚟啦，即刻。道中唔知乜嘢開箱，好隨便你開啦。呢盒嘢咧係我喺呢個信和嗰度經過識鬼見到，唔理啦，見到道中就開。你小心手啊！你唔使就我鏡頭啊，我會就你噶。你點就手啊？點開咧？都要1嚿水以上啊！我唔記得咗1嚿定係3嚿。喂，不如睇下後面，睇下後面估下佢咩㗎？單行本書一本，係立體 P.O.P 係咩？立體 P.O.P 即係嗰啲而家手板公仔咯，嗰啲凍喺度嘅公仔，係啊，可能唔係紙板，可能係膠添。因為我 One Piece 嗰啲公仔都叫 P.O.P 啊嘛。用途自由自在係咩？係任你用嘅嘢。唔理呢個盒，其實係呢個盒，你中意點用就點用啦。呢個盒好開。哇！好震撼個封面，繼續啊，唔使理我。睇下咩嚟嘅先？我呢個係咪外傳嚟嘅呢個？係咪啊？即係冇睇過嘅古仔啊？似係喎。喂，好勁喎！如果冇睇過，定係睇過喎？好似睇過，但係上咗色咁解喎。睇過，唔係可能有啲未睇過，唔知。但係如果上咗色都好勁，呢個係樽啦，我知。叫你唔好玩啊嘛，你千祈唔好玩啦，咁樣係啦。你擺埋喺入邊啦。哎呀，係貼紙定咩嚟㗎？唔捨得貼啦，呢啲貼紙唔好玩啦。係咪可以？但係佢係大過張八達通喎。我話 IC 卡個似乎係貼，八達通貼嚟嘅喎。係啊，但係佢大過八達通喎。唔係，佢依個框喺入邊嚟。哦，哇！貼八達通啊正喎，呢個我記得。中文譯到哎唷，我記得呢幅圖。跟住咧，哎呀，真係紙嚟嘅啫。我以為有個手板咁抵死添。哦，完成圖係咁樣啊？哦，即係嗰啲你可以抄啲紙碎出嚟，係咪係整啲紙碎出嚟 pop 咁樣？應該唔係，應該佢係整成嘢咁。哦 ，OK， 唔係佢頭頂嗰啲係咪會係紙碎？咁搞嘢嘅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咩嚟？鐵盒。道中嘅鐵盒仔。哦，就係自由自在使用嘅，冇嘢㗎嘛？裡面應該冇嘢。嗱，精彩啦！未開就冇嘢咯，可能開咗有啲估唔到嘅嘢。開啦，屌！開箱中就開箱啦，開埋啦，唔好理啦。快啲啊！冇 max 數啦！我要下個禮拜換 6S 啊！呢部廢機最好有嘢啦。我你諗下佢係有啊，方展博鰲啊，佢有粒糖。嗱，呢個可能係啤牌啊！似喎，似啊！慢慢開啊，慢慢開。會唔會逐隻唔同樣先？你老味，逐隻唔同樣就正啊！正啊！唔理你噶啦，開啊！開啦！但係真係棘住，睇下第二個。你用手指公捽佢得唔得啊？唔係，你揸實。啊，都係唔得啊！棘住咗嘛？係啊，撩啊！攞把戒佢出嚟，係撩佢啊！撩佢。
得唔得？出到一邊都得㗎啦。頂你個肺啊！就喺啤牌呢個位棘住咗。唔知係咪啤牌啊？得唔得？出到一邊就得啦。Yes， 好嚟。啤牌啦。啤牌唔緊要啊，係咪52隻唔同樣定52隻一樣樣？我知兩隻捉卡係咩樣？快啲，反轉佢。正喎。唔同嘅每隻都頂。喂唔得啊！呢個真係好正呢個。最值錢啊呢副嘢。喂呢個真係好正呢個。快啲。哇！誒翻嚟，我唔係啦。哦，係13隻啫。13隻款嘅。咁你睇下捉卡啦，你抄捉卡，你係咪想睇捉卡？唔知有冇？有。呢嘢真係一定係捉卡。阿谷冇一定，一隻就捉卡，兩隻哦。阿谷同蘇永康兩大王牌，冇辦法捉卡。冇辦法，一定係佢兩個捉卡。最多估多一個係肯德基嘅啫。係啦，最多，但係佢兩個贏咯，即係投票都要佢兩個贏。唔係肯德基，所以裡面有咯，但係捉卡一定係佢兩個。冇辦法。三大配角王牌。三大冇即係等於阿智叔啊咁樣嗰啲嘅，即係你一定要見到佢嘅。其實就係冇啦，今集嘅時間係咁多，冇得買㗎啦呢盒嘢，所以唔好揾啦，拜拜。福你個機邊個撻咗我滿12？